其實之前咧，我做過唔同嘅行業嘅。咁我加入安樂窩之前咧，我係做一個叫做 IT 嘅 help desk 嘅。咁我每日翻去嘅工作咧，其實主要都係對住四埲牆啦，有 call 就聽 call 啦。冇咩做嘅話，好多時候都係睇下戲啊、食下零食啊，同啲同事傾下偈。咁嗰時我23、24歲，開頭嗰1、2個月係好爽嘅，但係做耐咗我就喺度會問自己，咁其實我係咪咁樣就一世呢？包咗啲文件費用啦、香港嘅驗身啦。一開始我都揾過唔同嘅公司啦，咁我係 sell 嘅產品啦，有啲係 sell 服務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嘅初心我都係想揾一份有意義同埋有挑戰性嘅工啦。咁啱我自己用咗10幾年嘅姐姐嘅，我好記得佢走嘅時候呢，我哋成家人一齊係攬住喺度喊。咁咁啱俾我見到安樂窩呢個嘅招聘啦，咁我諗起其實我可以係喺僱主同埋姐姐中間做一個橋梁，去幫到兩邊嘅人，咁所以我試下 apply 安樂窩。入到嚟嘅挑戰其實好多嘅，因為我入咗嚟先知道，原來我哋僱傭行業嘅客嘅年齡層其實都好闊嘅，即係由18歲到30歲嘅 young couple， 甚至係70、80歲嘅公公婆婆嚟揾工人都有嘅。轉行之後啦，我會覺得我個心態上面啦，同埋我個人成長上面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嘅，因為我每一日都要面對僱主同埋姐姐唔同類型嘅問題，比以前盡責咗啦，承擔多咗啦。尤其是我係需要為僱主同埋姐姐去諗多2步去解決佢哋嘅煩惱。姐姐，這個啦就是讀書，你要每一天都要看哦。然後呢，這個就是我們香港那個規矩，然後你就回去要看，不明白就問，加油喎，工作smart喎。而家我就會充分利用我翻工嘅時間去幫僱主同埋姐姐做 follow up 咯，因為我覺得成就每一個配對之後，聽翻僱主同埋姐姐一啲正面嘅 feedback， 係會令到我覺得呢份工更加有意義。好多人咧會對後生仔定型咗就係一個唔上心啦，咁所以我開頭嘅時候咧，我都花咗好多時間去增值嘅。咁我好多時候我啲客咧都係第一次請嘅，咁我就要喺面對面傾偈嘅過程中，我就要令到佢知道其實市場上有啲咩 information 你要知道嘅，同埋我會話俾佢聽我係點樣 follow up 嘅，務求令到客去更加放心咯。一開始做啦，會收嗰啲 campaign 啦，但呢度啲同事好好嘅，佢哋會俾啲建議我，就係點樣同個客去傾啦，或者係點樣解決啲問題。咁加上安樂窩，我哋會有好多 team building 嘅活動啦，就係幫到我哋建立咗我哋同同事之間嘅 bonding 啦。就好似我哋最近有馬拉松嘅 training 啦，會令到我有一個反思，就係堅持初心係好重要。你都係好，全世界跟我過嚟嘅標預備好未？我覺得我哋而家啲年輕人係會好多時候限制咗自己咯，即係有時候去到某個年紀，你會覺得你一個點樣嘅收入，但好多時候係會令到自己停滯不前嘅。其實只要你肯踏出嗰一步，你只要肯試，你就會得到嘅比你想象中更加多咯。我覺得你都得。